我認為咧，香港嘅男士咧，佢哋打扮嘅問題咧，最大咧就係佢哋多數都唔覺得自己打扮有問題咯。好好笑啊！係啊，咁可唔可以咁講咧？因為咧係啦，因為咧，我覺得香港男士咧，佢哋咧嘅打扮都好一成不變啦。除咗一小撮嘅人咧，佢哋會追求呢個潮流之外咧，其他大部分嘅男士咧，佢哋嘅衫咧都可能係好耐都唔會去 update 一次嘅。咁佢哋點解會買衫咧？多數就係因為件衫爛咗，所以就會買啦。咁或者咧佢哋平時一翻工就會着西裝啦，但係咧放假嘅時候咧，多數都會着 T 加牛仔褲加對波鞋。但係無論佢哋着咩色嘅 T 咩色嘅牛仔褲咧，都係嗰對波鞋嘅喎。咁咧，我覺得呢個都係佢哋一個好大問題咯。特別好 typical 咧就係其實好多香港男士，譬如佢哋仲着緊蘿蔔褲咁樣，咁呢個都係一個係咯，真係好明顯睇到佢哋係唔係好去 upgrade 自己喺一個打扮方面嘅嘢咯。